啊！突卡，開手，一二輕鬆，對啊，過嚟，走，自由出去，自由一，自由出去，自由發落波一，向前跑，甩啦，打隻波，出去，起手，係因底線啊，因唔標，呢邊逼佢呢邊，逼佢呢邊，佢狂逼佢，自由打，逼佢呢邊，出去係逼，向前，好波，喺自由啊！點樣上去？夠，李偉欣上去領到高，蔡嘉林啊，唔係打 pass 啊！3-2，上嚟講，胡龍基上嚟，阿神上嚟，係揾佢，出嚟再嚟啊！一地波，防條花，翻嚟防守啱防守，阿神啊，阿神，企翻落0度角先，自由，企翻45度角，點樣成自由啊？打呢邊啊！點多逼出，夠時候夠輕心，係夠時候唔出，蔡嘉林出嚟 ，mini 嘅啱蔡嘉林落翻去 ，mini 嘅出 mini， 防舉手輕心睇過嚟，阿時候 ，good 啲，攞個得閒 ，good 波，出嘅時候，你嘅蔡嘉林向前，攞個啦，再嚟，咁咪得，出地，蔡嘉林，跳啦，上啦，跳啦。自由啊！向前自己走，唔好俾 Mimi 啲波你識走啦，啲打啊右邊，你唔好打埋傳翻咩因，你向前跑就得噶啦。出字，輕心得啦，個波喺邊度？個波拉喺邊度？時候唔出住，去到邊度先？清明唔出，清明唔出住啊！出嚟睇㗎，好波，買邊個啦？吞過嚟自由，吞過嚟，舉手搬過嚟嘅，跟住出去邊嚟係？過去啊！何柏恩向前走，舉手，好波，再加林，逼佢啦，逼佢啦，自由，係埋去，好波嚟嘅，出去，過去啊！好波，向前跑啊！自己打咯！蔡嘉林喺邊度？望住先，蔡嘉林喺邊度？一唔標啊！一唔標，企定，一舉手，好波神，好波，自由8度，得埋先，換翻先，蔡嘉林40度角，阿蘭40度角，蔡嘉林上嚟，阿蘭，隻女。打上去，呢位，好波，欣華埋開，阿達，阿仔，你定，你入去，呢邊斜頭，好波，向前，走，上波，走，自由啊，集中精神啊，全部你㗎，走得好好啊！蔡嘉林啊，企定先，係一唔出，自由出，斜頭逼，係掃佢啦，自由出去定緊自由，自由，換佢即佢咁斯文啊，望住人哋傻瓜。睇住時間，自由唔出，自由啊，佢逼你騎頭，自由唔要開波，自由唔出去，唔要開波，係依家要啦，係去。呢面埋去，出去時候搬波，係啦，欣搬波叻女，蔡嘉林揸住俾欣啦，放開佢，好波，海波欣啊，過啦，過嚟嘅，呢面冇咁快俾一陣，自由，小明中叻女，蔡嘉跳起，叻女，再嚟，翻嚟佢啦，放佢啊，係啦，蔡嘉林 ，OK 啊，再嚟，一群大波，換咗時候。自由出去，一走，打晒咯，走，入去咗啦，蔡嘉林入去，再嚟，翻嚟，蔡嘉林啊，阿欣，輕心，跟佢，好啲咯，攞咯，攞佢咯，出緊呢條闊波你嘅需要㗎，係啦，神要打要令到教神舉手，闊波係真嘅，舉手啊，蔡嘉林，舉手啊，好波，走。去啦，因為自己打晒啦，自己打晒啦。
企啦，嘅，出嚟欣，欣喺邊度？欣喺邊度？俾佢，欣喺邊度？龍頭，OK，再嚟，係啦，欣喺邊度？再加可以自己打 ，OK 啊？仲有3分鐘。出嚟，但係豉油啊，你防守 OK 啊，進攻弱啲啊，呢邊收窄，出去騎頭啊，出去啦，邊出去邊嚟嘅，攞波，蔡嘉南，攞波，要前攞啦，再呢邊出去，係啦，就追晒，係啦，有佢執波，蔡嘉南，攞波，打上。阿神啊，嗱個波先，蔡嘉林啊咩位啊？因睇住嗰9個人，捉人啦，揾人啦，呢邊揾人，係啦，係揾人，半啲揾人，追晒蔡嘉林，死埋，喺呢邊翻個尾，出去阿神出去，好咁，再呢邊出嘅時候，騷擾佢，半步，出去，逼緊啲咩嘢？逼佢啦，等我嘅時候。識㗎啦，半啲，出係啦，隻啦，佢。喂，你點咗呢條點防守啊？如果係傾偈，睇你點防守啦？睇到未啊，精兵？捉人，蔡嘉林，係蔡嘉林嘅，一轉翻嗰邊，走，走，打埋佢啦！有波蔡嘉林，等等。企定，阿神嚟啦，企定，咪咪嘅，時候過翻去，咪嘅，企好中間咪點，咪咪直，跟住，打大咯，出嚟啦，好 OK 就嚟，唔計啊，嗰分唔計啊，時候出嚟，打埋球，信，快啲，OK 啊，係啦。佢炒唔濕，輕濕嚟嘅，係有佢帶啦，係啦唔出，係啦，其實咩叻女佢好得啦，佢一埋去叻女，good 波，叻女係啦，出去咩好波嚟嘅啊，褪過嚟，切兵褪過嚟，攞逼佢啦，逼佢啦，係呢面縮翻入去，係啦，佢就8分，有逼佢，褪過去咪咪，攞波。等嘢，夠鐘，係一次。呢邊啊，睇住3分鐘。第一次係邊個贏啊？你哋要贏嘅，我哋要贏。咁啊，你哋開，啱嘛？係啦，防守。我哋開波啊！嗱，係啦，幾多？要打8分鐘咯，幾時開始？係啊。係啦，我哋波睇球正啱啦，阿欣開波，呢邊走啦，阿神走啦，蔡嘉南，企定先，阿蘭，整兵走去邊度啊？打佢了，去，攞實，攞實啦！你走去邊度啊？唔聽書打波。蔡嘉林咪0度角，你走去0度角做乜嘢啊？45度角講人剔啊！講你又唔記得，記唔記得啊？又唔記得啦嗱！過去啦！請兵出去啦！係上嚟啱啦，邊邊舉手舉手出去，係啦，解翻出去。好。入咗波喎！截佢！喂，你哋有冇搞錯？全部瞓晒覺。黃生入咗波喎！點解一條路衝入去嘅？黃生入咗啊！你呢位知唔知啊你？開波！黃生嘅。過去啊！令到個佢啊！平時教你又唔聽。嗰場係得啱啊！周長係咪要佢嘅？係啱啊！係咯。舉頭，出嚟邊邊？係啊，攞波，走啦！好啦，一走，先生走咯，睇波。
波前臂，有啦，得啦，好，瞓醒，李樂賢，李樂賢，集中精神。即係向前跑，個波俾到你㗎啦！舉手先，呢個就係你，你唔好望住我，唔靚仔，集中精神打波，出去，近過呢邊，係觀望力嘅，上嚟上家啦，睇真出啦，攞波，嗱好向前，打住先啦，攞緊上家啦，揸，自舉，好，係舉手，邊嚟嘅，好波，攞波上家啦，攞波，揸實，睇真喺邊度？睇唔睇啊？嗱，係先。快啲啦！咩？將頭仲快啲，攞波。喂，嗱，黃衫啊，黃衫。而家你我哋睇啊 good， 唔係啊，佢哋入咗㗎。四呢邊我哋啊嘛，六啊嘛，同啊，係啱咯。嚇，條波。喂，傻蝦你做乜嘢啊？手又唔舉手，去揾波。唔好咁斯文，你太斯文，搶個波啦！你女仔嚟嘅咩打波？夠，你真係。上去邊邊，係啦，要話邊邊嘅，舉手上㗎啦，舉手，攞波，嚟啊！跳過去，你就跳啊！快！你有錯㗎啦，你邊度？你邊邊咁嘅啦？點咩？42度咁多氣，你邊度啊你？放手，放手，我哋做翻我哋。一個跟一個，係啊，寫翻先。幾多咩嘢咩嘢？一個跟一個。大家企定先，企定，企定。係去，走咗先。狂跑，狂掛人。傻瓜仔。青青啊！舉埋嚟逼你，你準備佢都逼佢條騎頭出去得㗎，呢邊咪褪咯。係啦，點解唔出字唔使追住個籃球啊？打波你個位置㗎。啊，邊條到你啦？揾啲你試下啦。你將飛落嚟左手㗎啦，換呢邊啦，係啦。好冇？舉手埋去邊邊，舉手叻女，埋去精精，叻女，舉手啦。都係陳好過嚟嘅輕身，舉手，邊邊去，前機嚟，大家林係前機嚟，再嚟，地波，大家林地波俾佢啊，地波，關啦，睇佢啦，叻女，翻嚟，自己人啊！叻女，幾多人點望到啊？好過點解啦？知道點做啊？嗱，我叫你諗住諗係嘅你出嘅。出條目標，收窄聯防，接，去，走，放頭，俾，打得， good hand， 翻嚟，揾大波，呢邊，係，收窄啲，收窄聯防，係，出邊再呢邊，謝蔡嘉林嘅，攞波，攞啦神，攞啊，唔好讓人哋啊，佢攞，好去，你教咩波啊？係咯。time out，過嚟，喂，過晒嚟，交咩波啊？咁樣新招啊？過嚟啊！做乜嘢啊？斷㗎，坐低啊！我家啦，開咗波啦，放車，好嘅啦，上啦，好，對面，有機會啦，上波啦，佢發緊夢，小兵，打晒，叻女。翻嚟啦佢，中望波，打波，好嚟㗎，中望呢個籃球，呢啲有係啦，左手啊啲，近過去添，係，再啊啲出來，攞陣啦，好波，攞去添，係啦，向前，前一俾，接兵，打晒。防守，阿天啊，唔好發夢啊，天嚟。呀，諗完未啊？阿天啊，唔好發夢啦，屋企集中精神啦。出住。
出啦，阿天出過嚟啦，出啦，隻命出，打打打啦，有球上方啦。第二節2分鐘係啦。大家嗱，唔好太睇得打波。係啦，阿陳仔等啊，講幾多10萬次。再阿神嘅，係攞波再加流，攞波真喺前跑，有冇改波？快點，過嚟，搬巴士，叻女，搶啊再加流，攞曬佢啦，好波，叻女啊啲，我哋，人哋開波。藍色，再加藍色班。阿神幾快印，框咯，再嚟搶，野印啦，搶波，好波叻女我哋，翻嚟，上嚟中間再加藍，爆騎頭啦，出嚟啦正兵！出嚟，再加藍出嚟再加藍，攞波，撳開佢先，佢上啦，打實，好波，再加藍啊！啲人成日都嚟出人打實個波先捧先慢，再加藍咪先能出隊，阿神，攞波印，攞波，上。欣啊，懶啊，求其啊！蔡嘉林啊，遮住咗我啊！得唔好意思，蔡嘉林啊，懶啊，先幫啲單手攞啊，邊個想佢啊？係要單手啊！啊，坐馬，慢慢射，小兵向前跑，黃君維，跑過嚟，黃君維，長啊，Go，天國威，阿勤，聽，攞波上。上，係佢啦神！點會擰轉頭㗎？你講個攻嗰邊啊，你攻呢邊啊？不過我真係必死啊！我哋望下後面，好波，打，攞個廿一，好嘅，舉手正，向前，跑，前邊，手打你一。打晒啦！翻嚟啊！打佢啦！快啲啦！騎頭啊！啲騎頭啊！發動，睇過嚟邊？睇咩？再跟唔跟？走！逼佢，夾佢啊！向前，過去。好大啦！排去，好波再加啦！加陣。最輕。啲朋友講佢。邊休息？左手啊，左邊。邊個？捉人啦！時間捉果，係啦。好難打，蔡嘉林，舉手，逼佢一，逼佢，蔡嘉林，舉手，攞條尾，搶佢蔡嘉林，搶咗跳，係去，攞波。Good try，逼佢咪有咯，人哋波啊！喂，我哋開波啊！我哋女發夢啊，藍色人哋波啊，捉人點捉人啊？點樣捉人啊？正面點捉人啊？最後蔡嘉林追，係一路翻嚟，捉人啊！喺佢入去睇，要中間搶啦，追啦，新條追，出去，佢彈出嚟啦，出去，過佢，佢走，好波，向前。大家嚟買啦！上！
換人。佢。我知啊，我明啊，因為你哋頂高嘅好辛苦。好冇？打成啦，而家你。暫停，唔該。傻炮，你冇咩位啊？頭先你同人鬥跳啊，你冇埋去。喂，打波一定係咁㗎啦。仲有條3點有得分睇你都係啊！黃波啊！人啊！一球中。係啊，正面啊，係啦，葉冠華正面啊，啱啦，攞一個啦，攞佢啦，係啦，一女係啦 ，OK， 走翻個聯防，走翻個聯防領曬，走翻個聯防，邊嚟左手？夠咁人。嗰邊，又係咁啊！我嗰陣，打神啊！佢嚟打神，加拿你唔使轉咗嘛？再加拿，睇住，舉手，又玩住啦，手，玩啦，睇住頭啊！我包啊，有感啊，快啦，再接啲，快啦，再接啲，我追，我知。你走一分鐘，我先拉上去。阿爺，對，好波，好嗎？兩次，嚟。啊，仲有1分鐘嘅喎。得啦，快啲先。而家仲有1分鐘。好啦。入去啦！出去啱啦，阿陳，出去，出啦，佢搶啊佢啦，攞錢啦，攞錢啦，攞分身嚟啊！俾你睇幾度？散開！喺邊度啊？喺邊度啊？今日開輕喎，個女。喺邊度啊？喺邊度啊？嗱，俾你打喺邊度啊？嗱，我冇話俾你打啦，去邊度啊佢？有搞，上嚟擋啦，亦唔好亂啲企定啦，又亂嚟啦。夠鐘。停啊！第三次。我嚟啊！講咗喎。黃色繼續。可以中場點開前口得。喂，好啲啊！9分鐘。手啊！黃金嚟，出啲啊！頂住佢！係啦。而家黃色啦，黃色開波，邊個箭頭？邊個箭頭？邊邊？你遊啦，先遊好。李成恩，攞到波轉身拍走啊！喂，你掹你個鬼啊！邊你啊？過去，過半場。幫你蔡勤，再幫佢啊！黃雞呢個箭頭，豉油。睇鬼啊！睇鬼啊！幫手。行去邊邊？打殺。接波行星，攞波過嚟喎。人哋逼你啊！你個蛋豉油咧，箭頭。去晒，揼前啲，開，射，去啦，good，追翻先，自己人，啊，暫停，黃色過嚟。發夢喎！你又喺度發夢喺嗰個位，揀點啲水我抹落。藍色波，防守，黃色防守。
4個嘅，俾翻佢45個，再加啦，翻落去，試下先唔夠，計時，喐咗去嗰邊啦，跟佢啊，走啦，呢個嘅。幾人，你又埋開，帶上去，打晒，中間啊你，跑去邊度埋去，埋去，跑去邊度啊你，阿女，跑翻去直卡轉埋啊你，跟我波，波啦今日，哇，回歸埋，碌個波翻嚟，跑過嚟，幾定先，夠啦，走啦，佢哋應該係跳咗到嗰個分鐘，佢哋就走啦，唔喐落嚟度啊，跑到邊？係，再跑走啦，落再落啊，過嗰啲人，是人帶人走啦，帶人走啦，再俾人啦，我陪咩人？係咪？再加啦，繼續，係開，是人，再加，佢哋講緊咩嘢？講緊咩嘢咧？喺前頭，好嘅，追佢，是人。你翻嚟啊！半跑射叻女，邊個箭頭？豉油埋去啊！彈來彈去，上嚟，彈高，彈喐，埋去，向前，好大高，好冇？上咗啦，好冇？小欣欣打住，舉手。會波，14，個波啊，14、16、12啊，計分你未識，發夢啦打機，人哋2分入咗都唔識計。舉手，係。射得。舉個手去邊度啊？想問你去邊度啊？唔該問下隊長做緊咩先啦？做緊咩啊？係啦，好進來㗎啦！舉手！要跑開啲啊！幾開啊？難啊！係啊，追啊！追係啦，啱啦！舉手！攞實，攬實啦，大，黃色，係啦，就波，球俾人搶啊，可以帶條線嘛，係啊，交，紅光埋嗰邊，係好，衝埋咯，速度快啲啊，係一女帶上去，交，最後，上咗林射，好波，同佢哋啦，有你啦。而家翻轉頭，好去搶波。射頭啊！射佢啊！藍色。程欣啊，你唔使去追住個波㗎，你放嗰陣人哋攞咗標翻後啊嘛。睇波！大人啊，行過一欣。追翻。藍色，豉油啊，又亂咁都通㗎，又發動啦！阿青兵，今日你打咗出嚟，人，程欣你媽邊個啊？追翻去！程欣繼續孖人，程欣你媽邊個啊？落嚟追一個啊！跟底啊，程欣！黃色個波，程欣啊！邊度啊？程欣，又跑去邊啊？程欣，入咗啊！跑去邊啊？程欣，又發夢，又係咁樣。係啊！回防啊！啲係2-1，打到係2個。仲有幾耐啊？2分鐘啊！夠鐘。
埋嚟，黃色埋，飲啖水，快啲，飲啖水你。精神啲，1、2、3。南場 rush。開波，開波。又係打一邊啊，打旁邊啊，去啊！停一輪，黃色防守，黃色防守，起波，起波。追。買俾佢，買俾佢，係啦，買俾佢。喺邊啊？大波啦！過咗咁多。喺邊頭啊？逼過來。最後入嗰度啊！7路，兩人，再啦，出嚟啦！馬騮。追過，阿神最後。頭先係黃，而家藍。阿神你最後。藍色。攞晒，係啦，兩手攬住帶走啊！翻去啦！快近走！停音！太慢啦！上！上啦！黃色。夠啦！夠鐘啦！夠鐘未？夠鐘啦！使唔使再打一陣啊？再打得㗎，打唔打？好啦，夠鐘再嚟講嘛，再打多8分鐘。係。你企一邊，你企另外一邊，知呢度？過到人，過到人1、2、3。南場 rush。我俾你射手。後面喐嗰8個啊，嗰邊。邊個開波啊？黃色啊，唔緊要。黃色邊個開啊？黃色。冇問題。羅家幫我啊，唔好咁開啊。點解 ？Good。係啦，啱啊。看圖識字得㗎。追翻佢啊！6號啊！帶，去晒！執俾佢！阿勤啊，第5球，會波。睇波，邊度？壓上，蔡嘉南上明面，搞3-2。攞啦二。藍色波，黃色波，黃色波。你咪2-2。今日唔跳聽下咁。拉婆啊！隊長講啦，我唔講啦，隊長提佢啦。提你哋啦。提佢哋啦。第2球沉低。阿蔡偉勤啊，我見你做乜嘢啊？打剩4分鐘，叫我哋少加落去，唔得4啱14啦，啱啦，加落去啦，係唔好發嗰啲啦㗎。打住，拍開，去晒。
攞翻先，搶翻先，3分鐘係啦，放啲，大翻開，大翻開，上比再嚟個，回防啊！再將開期啊，你3秒先知啊！你整咗藍色嗰個3秒啊！3秒我知啊，知啊！我俾啲後備打啲8我喺度，做緊嗰啲未知。我哋兩個就去得行一齊咯。整啲佢喂！藍色波啊！掹人啊！掹人啊！掹人啊！一人追一個。佢走啊！佢走。佢走。啊！跳啦！我唔提你阿爺啊！8號幫我幫佢先。我都唔提你啊！快啲過半場，快啲過半場。長邊帶過去，交。你可以係啦。射啊！回防啊！有一屆啊！睇隻冰菜，你出嚟啊，龍師好啦，好難高啲，你要跟落去。睇住實我係啦。一陣開波，係咁啊，我要咁啊。嗱聲講半場先。4分鐘啊！4分鐘啊！4分鐘啊！我企住出嚟咁。射啊！射得。出邊。嚟啊！回防。16、17，阿女讓我抄埋你。俾人騎咗位啦！藍色，防守，跟人，快快少少得唔得？面向我，攞晒！跟死佢啊！俾人啊！你班好！攞晒！大叔，睇大叔幫佢啊！靠你係呢度乜嘢想上去前面幫啊嘛？你喺旁邊冇用㗎，黃色波，開波啊，進攻啊！快！中間拖下佢咯。追翻啊！黃色開波，乜啊？你又開啊？快！打深啲。攬住個波，換波。得啦，我剔啦，係你心儀，你進攻啊，心儀，你唔好擋住個位啦。攞住，帶上去。乜嘢？做緊咩知唔知啊？請你講啦。
波，張偉勤啊，太慢啦！你個腦得兩樣嘢㗎，太慢啊諗嘢，要諗啊，要識得做啊，望住，停低，自由，將其他追，舉手，攞去啊！快啊！過去！快啲一排，仲快啲！過去！係啊！位啊嗱，過去！係啊！張傑，又係你喎！你講啊！又係你喎！我睇佢你啊，唔係我啊！睇唔睇啊？係，來4分波你都冇壓力㗎。係啊，你頂，係。睇啊！過啦！睇鬼啊！快啲啦！交得啦！好，快啲！打8分鐘啦！幾鐘啊？8。夠未啊？8分鐘咯。響咗未啊？響咗啦。係緊啲啊 ！OK， 再繼續啊！握手。係咁咁嘅，聽住你唔肯擺握手啊！揾個藍色啊！繼續啊！點解佢做啊？冇所謂㗎。冇所謂。上手啊！我哋打多。又打多一次。做乜嘢啊？可以繼續打。蘋果落個命令話你準備做飛啊！發醜啊！黃子華搞笑工嗰度。係黃手要揾手啊！好，黃少波，黃少多一快，邊個轉頭啊？欣近頭啦，睇鬼啊！睇鬼啊！睇鬼啊！帶上先 ，go， 係啊，打陣，幾次？睇陣咁上啦，追啦！黃生阿多做得好呢場，有啊，冇發覺有冇做啊？頭先冇人媽媽。睇鬼啊！衝埋嚟攞啊！衝埋嚟攞啊！係啊，好，向前啦，邊喺邊度啊？繼續，拉入去，捉，阿陳又捉，快啊！周偉勤，睇準啲慢慢射。黃永玉啊，搶到就搶。上啦！黃色藍啊！藍色，黃色防守。黃色防守啊！舉手。黑豹你跟實啦嚇！黑豹望人。係啦，黑豹跟人。係啦。睇個高估中，擺佢攞，擺咗波，好啦，但你望佢啊，多啲望住人哋啊，鬼啊，幫佢，俾佢啦，交啦，快過佢，過啦，鬼啊，交，走啦，跑啦，追翻佢，追佢，跑快啲，快翻去，又嚟，要交啊，交啊，波。周偉勤啊！
有人掹邊格，擺幾位啊？企埋一格。清兵，要轉，係啦。何永勇瞓埋一格，係啦。搶籃板啊嚇！搶咗籃板自己帶出去啊！好啊！睇波啊！睇波啊！位啊！11分開。周偉強，一陣間唔准食三文魚啊！叫佢添，好傳，太遠啦，射去，俾出嚟啊！俾出啦！永遠都咁慢咗半拍㗎，張海平。Good！ 九2分嚟嘅。追翻佢，帶入去，自己彈啊！回放，喂，黑爬，我記得啲校講叫你10萬次佢中間啊嘛。舉手，喂，唔好俾入嚟啊嘛，你哋。係，唔使拉佢㗎，你咁樣擋住得㗎啦。有冇撞你啊？咁樣擋住，知㗎？實嘅，你都唔入嘅。你入多啲。阿天，清兵，打左邊，好，入咗一球啊！罰球入咗一球啊！藍色入咗一球啊！你哋嗰邊一分，你哋嗰邊。過半場，你都唔夠氣，投啲啦。入咗一球啫，係啦。掉啊！去晒。分牌咧發夢啊！嗱，又係咁啦，唔好急啊嗱，過去。係。追翻去，停一追，打機會爆，繼續啦！藍色開波，防守。跟邊個？見下面。望住佢。舉手啊！大啊！走快啲啊！再強太慢啦！阿女，會傳，射去！但係佢唔記得有冇零分點？哎呀！追翻啦！喂，回防啊！快！係。打啊！仲等乜嘢啊？走啦！上！重複。揸住個波喺邊做乜？開波啊！佢要定一定格先回到運。你太細個啊！你食唔翻㗎？你睇都係殺。交！過佢！俾啊！過啦！停一啦！入一球。阿周偉強啊！你揸住個波做咩啊？想食咗佢啊？定係你呢邊射過去啫？好啦，黑爬，嗰度就射啦。好，回放。走。穿針啊！舉手啊！頂住佢手落係啊！開波！緊要啦，你連波都休息啦，翻嚟啦！三分球。翻嚟，第二。阿爸，你要衝埋嚟攞波啦，係衝埋嚟啦，唔係行埋嚟啦。追人啦！
係啦嘛，握手啦，握手啦，真係握手啦，握手握手。多點解多那恐怖人吧？廿七號，那恐怖人吧？好痛啊！玩啦 OK，五年級啊，六年級手低先，握手握手。多指教，嚟 OK 咯。唔該唔該，教練多指教。啊，俾心機啊，大家。好，我哋睇佢。好啊，我哋啲波先。